你好，你好，你好嗎？好好啊，你呢？我都好好啊。你朋友姓咩啊？佢姓馬嘅，哦，佢係邊度人啊？佢係上海人。哇，咁鬼漂亮！好，你飲乜嘢啊？我飲咖啡，你朋友係唔係都飲咖啡啊？唔係，佢飲茶。幾多錢啊？1蚊。還有，我買生果，你想買啲啊？有冇櫻桃啊？冇，橙呢？冇。我有西瓜、菠蘿、木瓜、蘋果、香蕉、布冧、芒果同提子。好，我哋想買2個木瓜、10個布冧同2個菠蘿。幾多錢啊？6蚊。呢度10蚊。多謝，早粉4蚊。唔該。And so I have a question today. How do you say pretty in Cantonese? 我今日有一個問題啊。Pretty，廣東話點講啊？